輸俾班爛柒。咁講嘢嘅你。同你上次差唔多啫。冇一開波咁難啊嘛。完場啦，完場啦。咁可以話佢哋頭先咁樣話肥仔。嚇？佢話肥仔咩？肥仔攤。話插水咯。三個喺度話起身啦，唔使扮嘢啦，球證吹咗啦，仲喺度扮嘢，都吹咗啦，係咁喺度鬧佢咯。肥仔冇話佢啫嘛。三個企喺度咁輪住鬧。我波嘅飛啊！我波。咩入球啊？爭取人球哦，以為自己好勁啊！飛啲啊你！真係咁爭取入球啫。仲抵咁近。